大家好啊！又係珊瑚缸日記啊！今日呢，就要記錄下個魚缸喺呢個發絲組侵襲嘅時候呢，就維持，終於咗抵抗成功。依家個發絲組冇再爆大啦，因為嗰、假綿羊蝦呢，好努力咁樣去食緊啊！咁遲啲呢，應該會慢慢咁樣少，越嚟越少，越嚟越少咁就消失㗎啦。咁咧想記錄下咧呢個我覺得好重要嘅基本參數係兩個啊，一個就係嗰個海水嘅鹹度啊，另外一個就係溫度。咁嗰個溫度咧，其實咧就最主要咧就靠呢個水冷機set 咗喺呢個25度左右，25度。咁咧，其實部水冷機就可以幫我哋維持到喺一個好好嘅數值入邊啦。咁呢個數值其實就唔會點樣變㗎啦，會變嘅時候就係佢壞嘅時候。咁其實我哋可以預防嘅。我咧就做咗一個暖管，喺就算夏天嘅時候我都會照開暖管嘅。咁我暖管我就 set 咗喺23度，咁就預防水冷機咧壞咗。咁頭先拍片之前咧，個水冷機就無啦啦壞咗。佢點樣壞法咧？佢唔係成部瓜喎，佢係不斷咁製冷，不斷咁製冷唔識停。咁嗰個數值咧就顯示喺23度。咁我個魚缸咧，另外都有一支嗰個物理嘅溫度計嘅，喺嗰個缸嘅右上角嗰度。咁佢都顯示23度喎，咁即係證明嗰個水冷機真係壞咗啦，不斷咁係咁製冷。但係好彩就係因為有嗰個暖管去幫我頂住，喺23度嘅時候佢就即刻開，跟住幫我加熱啲水，咁就頂住喺23度，咁冇再繼續跌落去，咁嗰個魚缸就嗰個溫度嘅波動就會降低。咁我發現咗佢壞嘅時候，咁我就喺度熄咗部機，跟住撳下撳下，咁佢依家又冇事咯喎，咁就冇問題啦。咁如果成部瓜咗，成個水冷機瓜咗咧，咁我魚缸溫度上升咧，咁點算咧？咁就我試過一次咧，就係即刻開住嗰個屋企個冷氣，24小時都開住。咁我唔使開到25度咁嘥電嘅，可能開27度左右啦，咁啊慳翻少少電。跟住就嗱臨去出去買嗰部水冷機，咁就冇事啦。咁另外一樣嘢咧就要注意嘅，如果屋企部冷氣機咧係直吹嗰個魚缸嘅話咧，咁就要揾啲嘢擋一擋佢，因為如果直吹嘅話，因為冷氣機一吹出嚟嘅風咧係17度㗎，如果直吹個水冷機咧，咪直吹嗰個魚缸咧，咁個魚缸嗰啲水咧有機會好凍好凍嘅，所以留意下呢樣嘢。咁就係咁啦。咁另外一個數值就係嗰個鹽度啊。個鹽度咧我就係選擇係維持喺呢個1.025嗰個位嘅。咁咧，咁鹽度咧我咧之前就係用呢個光學鹽度計去測嘅。咁就係呢個光學鹽度計啦。每次咧拎出嚟咧滴一滴水落去咧，跟住就可以咁樣望一望咧，就知道幾多度。咁但係咧就有一個弊處嘅，呢個光學鹽度計咧係喺呢個係會受呢個室溫嘅影響咧，去改變咗用個肉眼望出嚟嗰個折射睇到嗰個度數係會有變動嘅。咁每次都要校準去0嘅。就算校準去0之後咧，再望翻同樣喺唔同嘅溫度嘅環境入邊望呢個鹽度咧，佢都會唔同嘅。所以咧會有一個佢本身呢一個光學鹽度嘅本身已經係會有一個波動喺度啊。咁再加上我哋溝鹽入邊咧做出嚟嘅波動咧，即係望到個讀數咧，其實嗰個範圍咧因為光學啊嘛，
嗰塊玻璃又唔係好大，嗰個讀數嗰個格數又唔係好大，其實嗰個波幅就好大啦變到。咁我點樣溝嗰啲鹽嗰啲點樣去溝嗰啲？用咩方法去令到嗰個鹽度維持喺一定嘅波幅入邊咧？我就係用溝鹽嘅方法去維持呢個波幅嘅，喺一個可以接受嘅波幅入邊。咁我嗰桶鹽咧就會有，即係我諗全部鹽都會寫咗個說明書喺一個桶入邊，就話俾你聽用大概幾多 ml 嘅鹽可以溝到溝幾多嘅水就會得到幾多鹹度嘅海水出嚟。咁我嗰桶鹽就寫35 ml 嘅鹽溝1 litre 嘅水，就會等於1.025到1.028，大約係咁上下，唔係太記得嘅鹽度出嚟嘅。咁我每次咧就會攞一個呢啲殼，呢啲殼就會有固定嘅刻度。咁我就會用100 ml 嘅殼去溝跟住刮翻平啦。咁記得一定要刮翻平個殼，即係畢完啲鹽出嚟，佢會粒粒突突噶嘛，跟住刮翻平殼，跟住再溝3 litre 嘅水咧，即係我100 ml 嘅鹽溝3 litre 嘅水，我每次都係咁樣做。咁每次啲水嗰個鹹度都係一樣咯。咁就唔會有個波幅喺度咯。咁呢個就係我溝鹽嘅方法。咁然之後咧換落去啲水，咁就每次都一樣啦。咁另外個魚缸嗰個水咧都會蒸發噶嘛。咁蒸發咗之後咧，咁魚缸嘅嗰個鹽度又會唔同咗噶咯喎。咁就要補翻啲淡水入去，咁先至可以維持到嗰個鹽度。通常就係用嗰個水位啊，嗰個水位如果跌咗咧，跟住就會加翻啲淡水。但係我個魚缸嗰個水位嗰個波嗰個飄下咧，就成日都固定唔到喺同一個水位入邊，所以我做唔到呢個自動補淡水嗰個效果。咁我就用換水嘅方法都係用換水嘅方法去維持呢個一定嘅波動入邊。咁我就每個禮拜換1至2次1/3嘅水。咁我呢個缸係11 litre 嘅水，咁我每次就換3 litre 嘅水。咁我一個禮拜大約換1至2次，咁佢就維持喺一定嘅波動。咁頭先咪話35 ml 嘅鹽對1 litre 嘅水嘅，但係我係用100 ml 嘅鹽，因為35乘3其實係等於105噶嘛。咁我就用少5 ml 嘅鹽，咁就其實呢度就會燉翻勻嗰個水嘅蒸發嘅嗰少少水，去做到呢個維持翻喺嗰個即係補翻嗰個蒸發咗嘅水入邊咯，即係溝翻，即係我溝入去嘅水係淡翻啲啲，但係我唔做補水嘅動作，而我每次換入去嘅水都係淡翻啲啲，咁就啱啱好燉翻勻條數咯。咁呢個就係我大概我維持呢個溫度同埋鹹度嘅方法啦。咁係成功嘅，因為啲魚同埋某啲珊瑚都已經生存咗超過成年㗎啦。咁嗰4條魚都大概1年有多。咁嗰個海葵直頭係一開缸就擺入嚟嘅，都年半啦。依家變咗2棵海葵添。咁養呢啲基本冇問題啦。咁一啲硬骨嘅珊瑚咧，咁就 SPS 嗰啲，咁仲有好多其他嘅變數啊嘛，我仲未控制得好好。咁
遲啲諗到再同大家分享啦。咁希望大家可以有咩可以喺嗰個留言嗰度話畀我聽，討論下，同埋咁就係咁啦，拜拜。